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中山發匯人阿 Fred 阿 Fred 咧今日咧就二手追擊過到嚟南區嘅月形新城。月形新城咧其實咧就可能好多朋友仔都識，因為咧中山咧有咩冰雪樂園啊、蠟像館啊，其實全部都喺晒呢一邊嘅。呢度咧就係小區嘅一個嘅園景啦，有啲亭台啊咁嗰啲嘢嘅。咁其實10幾年嘅園景咧，其實真係唔差嘅。咁今日咧介紹一個單位咧，咁其實咧就幾正嘅，咁其實就係呢一度嘅啫。其實呢邊咧入住率咧當然都唔會差啦，因為都有一段歷史。咁但係佢嘅外圍啊、保養各方面咧，其實真係幾好嘅。咁今日介紹呢一套單位咧，就好啱一啲咧，就係好多朋友仔之前就問我，喂，Fred姐有冇啲兩房兩衛㗎？兩房兩衛咧啱啱好啦，兩個老人家，一人一個洗手間，咁啊 very good 啦。咁同埋咧，除咗呢一啲之外咧，仲可唔可以次新房全新啊，更加 very good 啦！100萬樓下又得唔得啊？落街衣食住行全部搞掂又得唔得啊？喂，今日滿足晒你咁多個願望，簡直就係出奇蛋啊！因為咧呢一間咧就啱啱新裝修好，即係次新房啦，兩房兩衛。咁其實咧佢個入戶花園咧可以俾你做多一間房嘅，咁啊悉隨尊便啦。咁講緊總價即係85萬，係小區裏面咧呢個積咧我查過啦，只有得3套咧，而家係在售嘅。咁但係另外2套咧都係比較殘舊嘅。咁但係咧得呢一套咧係全裝修，仲要佢哋個總價咧爭唔到2-3萬㗎咋，你放心，所以絕對係筍嘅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即刻上樓同大家睇一層樓先。好啦，上到嚟嘅時候咧，一入到屋咧，呢度咧就係個入戶花園，已經做好晒俾你哋㗎啦。唔夠房嘅呢度可以做間客房，或者係做個雜物房咧，其實完全冇問題嘅。直入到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一個長嘅廳嚇，長方形嘅廳，非常之大。咁呢一邊咧，右手面就係廚房啦。廚房咧就已經係整好咗㗎啦。所有嘢都係新速速嘅，無論係櫃啦、抽油煙機啦，咁同埋個煮食爐可以近鏡俾你望下，係真係新速速嘅。後生活陽台咧就窄咗少少嘅，其實佢本身唔係窄，因為有條柱咧變咗難擺洗衣機嘅啫。咁如果唔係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呢個都唔差嘅。好啦，如果唔夠櫃用嘅，自己整多一排嘅吊櫃咧，其實都可以嘅。呢一個位置咧就雙門雪櫃係可以，但係就唔係任何牌子嚇。好啦，過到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入房睇下啦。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呢度有個公用洗手間。呢一個洗手間咧就似乎係俾你係公用嘅，所以咧佢就整細咗，本身唔係咁細㗎，佢整大咗套房嗰間嘅啫。咁跟住過嚟呢邊咧第一間房，呢一間房咧其實咧就可以擺到張米半床，同埋一個做翻個衣櫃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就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個窗咧就係270度嘅，咁直望出去咧就係東南向。OK， 咁呢邊都係南向嘅窗，咁其實咧都開揚，唔係話好逼傑嘅感覺咯。個廁所咧客廁做細咗，即係套廁做大咗啦。咁你可以望下啦，個套廁咧就真係做大咗嘅。咁沐浴嘅地方都比較大嘅。出翻嚟嘅時候咧，可以望下個廳啊。呢一啲咧全部咧都係新做嘅，基本上咧你就係拎包入住噶啦。咁而家月形新城咧呢一隻積兩房兩廳嘅積咧，就係講緊咧得3套在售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要次新房係冇人住過嘅，新裝修嘅就只係得呢一套。咁而其他個2套咧，同我呢個價錢差唔多，都係80幾萬嘅啫。而家咧可以望下啦，望出去嘅時候咧，東南啦，望住個山啦。其實唔中意高樓層嘅朋友咧，其實呢度幾好㗎，清靜。我不停咧都係聽到好多蟬叫啊，因為夏天已經到啦。好啦，講講呢間屋嘅資料先。而家Fred仔月形新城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低樓層嘅單位，個面積係92平方，總價85萬嘅啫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新裝修嘅，可以俾你哋望多眼。你話呢間屋啱咩人住咧？其實最近咧就好多觀眾朋友就問阿 Fred，喂，有冇啲咧唔使咁多房啊？2房最好有2個洗手間，因為點解咧？自己咧2個退休咧就住套房啦，咁跟住多咗間房咧就可能啲後生過嚟住下，咁有間房俾佢，咁跟住咧就有2個洗手間，就1人1個洗手間，咁啊 very good 啦。呢一間咧就非常之滿足到你嘅需要，仲要講緊100萬樓下已經搞掂啦。咁好啦，屋睇完啦，介紹完啦，觀眾朋友有興趣嘅記得打翻電話俾我，我電話係93589252，或者可以加我微信咧直接聯絡我，約我過嚟睇嘅。咁喺完之前咧提提大家啦，如果冇 follow 開我哋嘅頻道嘅，記得撳翻個鐘仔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，我一有新片嘅時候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。咁亦都咧可以多啲幫我留言啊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。
咁今集咧介紹咧就到呢度啦，同大家講聲拜拜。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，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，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，仲有樓盤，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。